我哋公司係專係做印尼姐姐同僱主配對嘅，好了解僱主個要求。咁姐姐個要求啊、想法，我哋會細心去聽。咁啊，希望配對嘅時候呢，就對雙方個預期啊，都係最貼切嗰個想法咯。每星期咧都有10幾個新嘅姐姐上嚟我哋公司見工嘅。佢哋已經有經驗，變咗可以好快上手。好多時候咧，禮拜日都會過嚟我哋呢度食嘢啊，陪下朋友啊。咁到佢就嚟完約嘅時候啊，僱主各種原因啊，冇同佢續約啊，咁佢哋會嚟揾嘢做咯。好多僱主咧都會喺度揾姐姐嘅，咁我哋會做好個配對。我哋同姐姐關係都唔錯㗎。另外，我哋同好幾間印尼嘅老字號學校合作，保證姐姐嘅質素，確保佢哋會識得廣東話啦、煮餸啦。照顧老人家同小朋友，我哋好關心佢入屋之後做得好唔好，習唔習慣，所以佢哋入屋之後咧，逢第1個月同埋第3個月都要翻嚟我哋度傾下佢嘅工作情況。大部分姐姐咧適應力咧都好強，大約3個月左右咧可以滿足到僱主嗰個工作要求。佢哋工作經驗好豐富，姐姐同僱主之間溝通有咩問題，我哋有印尼同事翻譯，佢哋會幫手調解。歡迎僱主揾我哋啦〜